呢一個城市嘅人步伐好快，節奏好快，所以我想利用風景、色彩、異國風情嘅元素，去令到大家停低欣賞下、慢活下。I think the most beautiful part of my job is the connection with people. Through the artwork, I think it's a good way to stop and have a break and smile. I'm very fortunate that I got to do the 3D painting. I wanted to give the characteristics of the central and Sai Ying Pun area. 作為一個 urban artist 啦，我希望透過今次比較互動嘅一個作品，將 art and music of Soho 呢個元素咧帶入去社區入邊。初初聽到呢以藝術嚟打造一個住宅單位咧，係覺得好新奇嘅。逐漸就見到整個環境咧就得到一定嘅改變，將以前咧比較亂啊、比較污糟啊、比較潮濕嘅地方咧，已經變到好光猛、好光靚咁樣，令到大家行起嚟比較平坦啊。附近嘅街坊咧見到咁多畫嘅時候，覺得新奇啦，就開始嚟影相啊、留念，亦都吸引咗外區嘅一啲非本區嘅居民，帶旺咗呢一區，多咗好多人。IG 嘅紅人咧都會推介呢度喎，因為好有藝術氣息，所以就想過嚟睇睇咯。喺呢個都市入邊都比較少見咯，係啊。係有一個行卡 Apps 嘅 system 嘅，好方便我哋住戶咧用到手機可以得到我哋大廈日常嘅管理資訊啦，24小時嘅會所啦，一個 co-work 嘅launch 啦，我哋24小時都 WiFi 上網，我哋有一個洗衫嘅設施啦，入邊咧亦都有一啲嘅 locker 可以俾我哋嘅住戶咧隨時租借，都配合環保嘅趨勢，我哋會有太陽能嘅燈啦，咁一啲嘅 motion 嘅 sensor 啦，陸續都會有好多嘅唔同類型嘅鋪頭啦、食肆啦，開張會嚟我哋個社區嘅範圍。Lane 的話，首先離地鐵站很近，出來就是，而且周圍生活非常方便。同時呢，整個 apartment 非常新，然後 facilities 都非常全。特別地方是在3樓的會所，那它有自己的會客廳，它有自己的 karaoke sessions，那還有自己的 gym。那我覺得給我們住在這幢樓的住戶提供了非常多的方便。闊咗好多。以前咧就要褪翻尾出去嘅入嚟，而家咧有個掉頭位，褪尾掉頭出去好方便嘅。實在好難得有個咁休閒又舒適嘅地方。我覺得呢笪地方好靚，好特別啦。其他地方都冇。